到啊，影唔到你可啊以。錄啊，冇咁快。我影大啲。你開掣。佢其實靠離心力啲糖都唔係彈得好多出嚟嘅，晴晴你係咪幫手㗎？我錄你要片。睇晒有啲白色線，要聚精會神細咯。頭先係第一個發現，耶咁樣我先開始碌。喂，好似都 OK 喎，間嘢咧你睇係咗有白色絲先。喂，我影唔到啊。即係唔知佢係咪印啊？呢部嗰啲係俾大咗咩柒咁樣咩？咪啊！你睇到啦，家姐度。你攞呢個錄啊，傻豬，其實好臭咩？有少少㗎。開抽氣啊！可能頭先啱啱啲機器。喂，做乜篤落去啊，傻豬？唔係咁樣篤落去啊，呢度捲得㗎。唔係撈㗎，會有白色絲出嚟。你等見到白色絲出嚟先。頭先都3分鐘啦，你唔使捏住個鼻啊！咦，想幫你錄下家姐。撈，第一個。 Victoria 嘅 recording。你睇我有個面Victoria 幫你錄緊啊！你會見到側邊呢度圍晒絲嘅，整完再沖涼啦。你係食先定整埋梳乎你先得嘅？我食先啦整多款。你幫我整梳乎你唔使啦，嗰個好攰㗎。你沖涼先，唔使住啦。你拎支簽啊，做咩事？有幾副嘅？嗰啲係上一手細佬嗰啲絲嚟㗎，冇咁快㗎。家姐係咩絲啊？白色咯，都係你幫手睇啦。你企落嚟都得啦，你唔使啦。得啦，有啦。我影唔到啊！唔使咁快㗎。家姐，我睇唔到啲絲得，啊！你企攞張凳。你講啊！我淨睇一次。係喎。哇！喂，你借家姐唔使咁快，唔係咁啊！你捲到好核突，你咁樣喺呢度。咁樣呢個機係咁樣㗎。你嚟啊，叉住啊！唔好跌到上瞓落地。可以離高都得，篤入少少咧，篤入少少先過唔同啲。幫你啊！哇，好高難咯！好 shiny 咯！係你快啲，因為你我知你識得，你高啲，唔好咁近，高啲。好乾啊！高少少，拎高少少，唔好。係啦，拎高少少啦，咁樣呢個方向就好啲啦。如果唔係你又熱翻落會溶㗎嗱，有啲又跌翻落去。我知你識。係啊，因為太慢啦。嗱得啦，嚟。唔好晾住佢太低啦。可能你一陣先，而家撩唔到㗎啦嗰啲。佢應該仲有啲嘅，你呢個咁多糖冇理由咁少。我拎得好攰啊！拎得好攰，算啦，影完啦，整完啦，出去啦。因為你捲咗好多喺呢啲地方，你捲得太慢啦，收咗時。你出嚟啦。你撩埋啦。你有手呢 Look, so shiny. Look, I have here. I have just mommy. 你唔鬼做。好，手出去啦，出去。 Okay. Okay, thank you。好食啊！你啲速度唔均勻又低，你又唔信人哋你試完個方法又唔信你啲字，成條。咁你使唔使食埋梳乎你先沖涼啊？晴晴？我食埋花芙莉先。而家沖，你食咩細佬？上次你都唔食。係啊。咁你做乜咁快收咗佢啊？你收咩啊？你愛嚟整餐梳乎你，咁你就整個梳乎你先。整到個。佢想整啊！